我一陣，我啱啱開咗個直播試下啊嘛，未玩過啊嘛，我想播隻舊情復熾，俾少少時間我，聽完一隻歌我開返道門。其實啊，許生啊，唔係，其實杜生都出咗好多碟噶喎，係咯，係咪隔離啊許生，隔離啊許志安，呢個係許志安，冇搞錯，呢個係杜德偉，呢個係許志安，真係冇搞錯，嬲噶，話晒安叔都咩啊？喂，嚟啦，舊情復熾嚟啦！